梨狀肌緊張引致坐骨神經痛。咁有部分人嘅坐骨神經痛咧係因為梨狀肌緊張，所以壓住咗我哋坐骨神經，所以導致到有呢個唔舒服嘅感覺出現嘅。但係大部分人嘅處理方法都解決唔到個根本問題。咁通常你會見到呢啲人佢嘅髖外旋會好過內旋嘅。如果想知道自己有冇呢個問題嘅話，你都可以坐喺張凳自己做個簡單嘅篩查。所以緩解呢種壓迫同埋打翻開我哋髖部嘅空間，我哋一定要練翻好我哋髖內旋呢個動作。用佢隔離一個方法去減少梨狀肌壓迫住我哋坐骨神經。好，咁首先我一埲牆，咁我哋大概企一隻手嘅距離，然後我哋攞一個瑜伽波夾住，確保我哋個髖部對齊翻我哋膝頭哥同埋隻腳。跟住膝頭哥同手踭都微微彎曲。咁首先用少少力夾住個波，然後將我哋個盤骨做一個後傾嘅動作，將佢去翻一個中立啲嘅位置。跟住我哋嘅手就慢慢向下爬，我哋做一個髖絞鍊嘅動作，慢慢將我哋個髖部向後推。咁首先我哋隻腳要確保全程都係保持彎曲嘅，咁同埋我哋一感受到我哋臀部後側呢個位置有拉伸嘅感覺，咁我哋就可以停啦。咁揾到個位置之後，再用多少少力夾住個波，然後保持呼吸，吸氣、呼氣，再感受我哋骨盤後側呢個位置打開嘅感覺。咁腳嘅內側一定要踩實，咁就我哋腳趾公同埋我哋腳踭嘅內側。如果個動作太難感受到嗰個拉伸嘅感覺，你可以將佢變咗做一個跪姿嘅動作，然後再向後。髖內旋有改善之後，你就會感受到你坐骨神經呢個問題有解決啦。